OK，今次上嚟咧有對新嘢俾我睇喎，係咪啊？有一個新嘅系列嘅喇叭。成個系列喎。其實呢個系列得3款嘅啫。係啊。係啊，書架、係坐地、中置。嗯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B&W 嘅700S3 Signature。嗯。700S3嘅 Signature。冇錯。嗯。嗱，或者我喺度講有關個故事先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首先咧 ，Signature 咧，如果係對 B&W 認識嘅朋友嘅話咧，Signature 嘅喇叭咧係 B&W 一啲特別版本嘅喇叭嚟嘅。係咯。係啊，第一個 Signature 咧就係25週年紀念版。係。咁係1991年嘅出世嘅。明白。咁係呢個係一個特別嘅2路單元，即係2路嘅書架喇叭。咁呢個當時嘅書架喇叭咧，用嘅單元咧就唔係話等於一啲特別構造嘅喇叭，係當時Matrix 805用嘅一樣嘅單元嚟嘅，但係個雙體分音都精心過再 cal 過，所以佢出嚟個效果係零舍不同，因為入邊係用佢嗰陣時個名叫 Silver Signature，所以入邊嘅翹線都係 silver。即係銀線。銀線，所以佢係好純正。一講 Silver Signature 就知純銀嘅805嚟嘅。OK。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一個紀念版。5年後咁就有30週年啦。咁樣咧就有個 Signature 30。係。咁 Signature 30咧就係特25週年嗰個版本書架喇叭新研一個坐地喇叭嚟嘅。好啦，咁去到2001年，咁係有一個特別版嘅805同埋 Signature 800。大家嗰陣時可能應該記得咧，嗰個喇叭咧係原本嘅 Signature 原本係805嘅樣，不過個外觀個木皮咧係虎眼木，咁啊亦都係非常之珍貴啦。係啊，嗰個木好靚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嚇！咁到2006年，咁就有 Signature Diamond，係一個坐地喇叭，但係6寸半單元，用大理石鑄嘅高音。咁呢個係40週年嚟嘅。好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咧，所有 Signature 嘅喇叭咧，佢都係800系列或者係以上一啲特別版本。係咯。咁我哋喺2020年，其實我哋嘅700系列咧係2路啦。係。咁當時咧，我哋釋出咗一個700S2 Signature 系列。係。咁亦都係有2個顏色嘅，一個係黑檀木，另外咧就係一個叫做Midnight Blue 午夜藍，咁呢2個顏色嘅。嗱，你要見到咧個高音個網咧係銀色嘅。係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上一年啦，我哋有800系列 Signature。係。其實凡係有 Signature 嘅話咧，佢都係一定專心摸過佢嘅分音器嘅。咁但係分音器嗰度改咗，你喺個箱入邊你睇唔到嘅。但係聽出嚟嘅感覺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好啦，咁喺上年我哋出咗嘅805 Signature 同埋801 D4 Signature，咁啊亦都係非常之靚聲嘅對喇叭嚟嘅。個樣又靚，個聲又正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次咧，我哋就有700S3 Signature。咁我頭先講過啦，有3款嘅。書架705 S3，坐地702 S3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咧，就係出邊我哋擺咗出嚟嘅係一個中置喇叭，HDM 711 S3。好啦，咁呢幾個咧，其實呢個系列咧，你可以變咗個5.1 AV system，或者單獨書架喇叭 Hi-Fi 啦，坐地喇叭 Hi-Fi 嚟都得嘅。咁其實咧，上次嘅700S Signature 咧，我哋非常之成功嘅。點解咧？我哋全球咧702坐地嗰對賣咗4000幾對，705都賣咗4000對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做嘅新嘅 S3 Signature 咧，我哋嘅喇叭除咗個樣係特別，因為其實咧我哋開發呢個樣咧，尤其係嗰個 Twitter on top， 即係話嗰個嗰支咪就擺上頂啦嚇。我哋俗稱咪啦。冇錯啦。其實佢係直接係將個高音分開咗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個好處就係佢冇受到外邊嗰個音箱嘅阻隔咧，可以將啲聲音咧擴散得更好。咁更加自然嘅音場就更加靚嘅。今一代嘅700系列咧，你會見到個音箱個外邊咧係唔係平方嘅，唔係正方嘅，平直嘅，係有弧嘅。有少少 curve。有少少 curve。curve 嘅意思咧就係
你嘅中音低音撞咗個箱度咧，係會反射去外邊，唔係直接翻去你個位。係喎。咁 deflection 之後咧，你聽到個定位又好咗嘅。呢個咧其實係源於我哋嘅88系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有3個型號啦，702S3 Signature 啦，705S3 Signature 同埋 HTM71S3 Signature 啦。3個型號都有2隻色，呢個 Midnight Blue 同埋一個黑檀木顏色，都係經過 High Gloss 嘅打磨，係非常之靚。好啦，咁705 Signature S3咧，2路啦，高音咧就係1寸嘅碳膜高音啦，咁就6寸半嘅 Continuum， 即係佢鋼聽能嘅中低音單元。每個單元個概念咧，即係叫 Signature 改造概念咧，就係源於上一次88系列嘅 Signature，有啲概念擺咗落去嘅，所以佢係將原本已經唔錯好好嘅效果再一度提升嘅。第一，佢個高音都係用碳膜嘅高音。碳膜高音咧，其實可以去到48000周。其實已經遠於我哋超過我哋嘅耳聽嘅範圍，但係已經有足夠嘅諧波出第一、第二個諧波。係啦，咁啊，嗰個 suspend 即係空氣感力一定夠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係裝喺一個新嘅更長嘅實心嘅鋁嘅我哋叫做咪架啦嚇。咁令到個後邊嘅聲音咧完全抵消晒。咁如果新嘅單元咧，佢個磁路咧改變咗，磁路改變咗之後咧，仲有佢後邊氣孔嗰度咧開大咗，令到嗰個失真或者係嗰個共鳴聲咧少咗嘅。咁箱體硬淨咗啦，喇叭單元強咗啦，分音器強咗啦，因為呢個都係有改咗分音器嘅。咁你變咗咧一個咁細嘅喇叭咧，覺得如果播得好嘅話咧，你完全甩晒箱嘅。咁當然一個腳架咧，佢可以用翻我哋嘅 FS78S3 系列嘅腳架嚟嘅。原來歲月太長，可以豐富，可以荒涼，能忘掉結果，未能忘記遇上。咁702S3咧就係3路嘅，咁高中低嘅。其實佢個中音部分咧，如果你咁睇咧，其實同88系列嘅中音其實個結構係一樣，佢入邊個磁路係一個仿生化纖維嘅一個振膜個振圈，就唔係正常嘅蛛網嘅。佢能夠令到個反射落去後邊上翻個單元個driver 嗰個聲音咧唔會咁強嘅。咁至於嗰個低音單元嗰個振膜，亦都係咧會係一個我哋叫 Aeroflow嘅一個單元，就會好硬淨嘅，喺中低頻率係唔會變形嘅，做出嚟嘅低音效果咧係等於一隻12寸咁滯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倒上孔喺呢個喇叭嘅底嗰度，所以佢下低咧係有嘢晾高。所以有個罅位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今一代嘅702咧同上一代唔同嘅，上一代咧佢個倒上孔咧就喺後邊嘅。後邊係。咁如果你擺埋長咧，就都幾麻煩。咁而家向下嘅話咧，個低音可以擴散得更好。嗱，呢個設計咧係88系列嘅801、802、803嘅設計嚟嘅。所以今一代嘅700咧，其實已經將88嘅嘢擺到好多入去㗎。係啦。好啦，咁你個中節就新嘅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 Signature 系列咧係好少用有中字嘅。中字喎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加多咗個HTM71S3。咁呢個中字嚟講咧，可以配翻成套嘅700S3 Signature 咧去做5.1或者甚至係7.1嘅 bass 底座。咁另外天空喇叭你可以裝啲入場啊，或者係司令喇叭都可以做到啦。好啦，咁樣價錢啦，咁我哋702S3嘅 Signature 價錢，我哋定價咧就係64,000蚊一對，兩隻色一樣噶啦。咁至於嗰個705S3書架喇叭咧，就係32,000一對，腳架零計啊。咁另外中字咧就係25,000蚊一隻，就 HTM71S3。好啦，咁其實嗱外觀咧，你見到咧個金邊啦改咗啦。咁另外第二樣咧就係嗱呢個高音嘅罩係88 Signature 嘅新嘅罩嚟嘅。即係話個高音個開揚度咧更好嘅。因為呢個罩對於個擴散有影響。有影響嘅。
以前嘅罩咧就粗條啲嘅，呢個就係幼條啲嘅，咁變咗呢個擴散度咧更加好啊。咁佢電容咧就用 Mundorf 嘅，德國佬嘅非常有名嘅，係 Silver Gold Oil 產品。好啦，佢個中音5.6 μ 嗰粒係用嗰個 Angelic 嘅引線嘅，因為嗰個引線係金銀銅嘅。OK。中高音嗰粒5.6 μ 嗰粒係用呢粒嘅。咁另外後邊嗰粒10 μ 咧就正常嗰隻版本。咁你睇下，如果係以單賣，你自己出街買10 μ 嗰粒100歐，5.6嗰粒70歐，即係170歐，一對係340歐，即係3400-3400蚊嘅咯喎。哇，係咯，淨係分音嗰啲電容啫喎，好重料喎。所以佢嗰啲嘢係非常之直租嘅。係。咁至於嗰個電感咧，新電感你會見到高中音部分咧係紅色嗰隻啦，低音嗰部分咧係嗰個空氣電感。咁呢個咧相當之重，呢個淨係攞死手都幾磅重㗎啦。嗱，至於嗰個單元，低音單元或者中音單元或者中低音單元咧，電機動力嗰個部分咧係升級咗嘅。跟住咧後邊嗰個開窿，即係微微嘅開窿個位咧，比以前再大嘅。所以佢嗰個疏度更好啦，散熱更好啦。咁另外啲聲音嘅失真就更低嘅。所以佢做咗其實好多功夫，但係未必睇到。喺裏邊嚟嘅。喺裏邊嚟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個插啦，嗱記住，今一代嘅700系列咧，其實佢全部都係呢種咁嘅插嚟嘅。呢咁嘅插嘅設計咧，其實同800系列係一樣嘅。當然個材料咧，呢個亦都係800個級數嘅。個銀色嘅標板啦，就係有寫住700 signature。咁啊，相當之高貴。好靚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你要拼佢嘅話咧，我哋會建議啊，可以拼705，即係書架喇叭咧，可以拼嗰個 Model 30啦 Marantz 嘅，或者係40N 啦，直接可以做一個 network 擴音機啦。咁如果係坐地呢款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係SA10同埋 PM10一套咁推佢啦。咁就聽出嚟個聲音嘅架勢度啊，差唔多嘅。如果係以 AV 組合咧，咁我哋可以建議係馬蘭士嘅 Cinema 30。咁啊可以玩最多可以13.1，睇下你點配啦。OK，咁啊完晒啦。Thank you。